親筆寫嘅字咯。咁當然postcard 印出嚟嘅質感咧就真係唔會太似個內容係親手寫，但佢會見到係我親手嘅字跡咯。咁我會係咁樣做。咁以前新人嘅時候咧就會多啲時間咧，我就會係每半年啊或者每一年會約客戶出嚟 review 嘅。咁而家因為真係客戶量比較多就做唔到啦。咁但係就所有嘅即係問候啊關心嗰啲我都一定會去做。即係以前咧甚至癲啲咧新年嘅時候咧，大家係咪會群發新年快樂啊財源廣進啊嗰啲嘢？咁我有一年咧就係因為我都收到好多啲群發嘅信息，我留意到我自己嘅行為咧係唔會去睇嗰啲群發嘅信息嘅，因為嚟嚟去都係嗰一啲。咁於是我自己咧就即係我會思考啦，咁我就變成咧全部人咧。就寧願簡單嘅説話，但我全部都加翻句親愛的 William 生日新年快樂啊！反而咁樣咧，即係加翻個抬頭咧，人哋會知道你係特登寫俾佢。雖然可能我寫嘅內容唔會嗰啲群發寫到咁鬼死精美，但反而我得到嘅 feedback 即係話Karina 你嗰個新年快樂會更加多。咁我未必會去做保單 review 嘅嘢，但我會做呢啲心思嘅嘢咯。咁呢啲就冇停過嘅。咁即係反而咁當然例如朋友問到我一啲保單嘢咧，我會係即刻答。即係我電話咧一般係跟手嘅，咁同埋我會即係客戶心目中咧，我做嘢係好爽手。即係例如好似最近有個朋友就話Karina佢話我想要你哋嗰個環球緊急醫療嗰個服務啲資料喎，你可唔可以出翻份合約俾我啊？咁即係佢買咗份住院嘅，我就話份合約出咗俾你㗎咯喎，我聽日就要咯喎，你可唔可以而家即刻補辦俾我啊？唔得㗎，你因為你要唔要 soft copy 啊？咁佢話 OK 啊，冇問題啊，你俾我啊，但聽日係㗎咯喎，你一定要俾我喎，咁冇問題。3分鐘之後 send 俾你啊！咁其實我手機咧係，即係其實我將好多嘢都整理好晒。以前新人嘅時候比較得閒，整理好晒。咁我大概2分鐘我已經可以揾到嗰一份合約，我已經即刻 send 咗俾佢啦。咁所以喺客戶心目中咧，即係我嘅效率係快。咁甚至有時夜晚10點零，咁即係有一次咁啱啦，10點零我都仲喺 office 嗰度做嘢。咁個客戶咧就純粹問我一啲好輕騎家用簿嗰啲嘢。咁因為咁啱我喺 office 做嘢，咁可以即刻答。即係佢淨係話Karina其實我個功能仲可以 can 多幾多次啊？咁唔使急嘅，你聽日先答。咁但係佢答緊呢句嘅時候，我已經答咗啦。咁所以我答咗個答案嘅時候，佢先彈到佢嗰句唔使急嘅，你聽日先答。跟住佢咪即刻喺度笑咯。跟住佢話係啊，咁唔緊要。咁跟住佢又問第二個問題咁下年係保費幾多？咁 send 咗出嚟。跟住佢又再打緊一句唔使急嘅，你晏啲答。但其實我已經有答咗。跟住佢都喺度笑。咁即係佢冇讚我任何嘢啦。但我相信其實喺客戶心目中個印象分已經加咗㗎啦。咁同埋即係特別可能搞賠償嗰刻咧，其實係最重視嘅就係呢一刻嗰個服務咯。賠償嘅時候，其實我哋可唔可以俾到個安心或者係即係好快嘅答案俾到個客戶咧？咁人哋對你有呢份信任感，自然 referral 就係你。即係我攞 referral 唔係話你俾10個名單我啦咁，我唔識用呢啲方法嘅，亦都唔係主動話你有冇朋友介紹。其實我覺得即係呢招都冇用嘅，反而係我做好咗自己。其實人哋相信咗你咧，佢會好放心將佢身邊啲朋友介紹俾我哋咁樣咯。咁但當然呢一個方法係會耐啲嘅，因為需要時間去俾人哋建立我哋之間個信任感。咁但係前提自問自己做好我自己先啦。我有一個追問關於 referral 嘅。如果我當因為 existing 咧，其實你就即係頭先都提過，你而家嘅時間咧有好大部分就係會照顧你嘅團隊啦，上晝咁，其餘時間你都會見客。咁其實你又追到 active club，咁其實點樣把控咧？因為如果係一啲客戶嘅 referral，其實係比較難控制㗎嘛。咁但係你點樣可以把控到就係就算係好多都係 referral，我都可以 keep 到個 active club 咧？其實我自己留意翻咧 referral 嘅話咧。其實我大概 closing ratio 都80%嘅，咁即係當然因為人哋 refer 啦，咁第一次見面，咁其實就可能一來都係做得耐啦，咁始終個勢都會出咗嚟，咁同埋我會喺第一次見面嘅時候咧，我已經盡量去講一啲嘢係令到或者表現到係能夠令到佢放心我呢一個人，即係可能最基本可能銷售一份住院嘅時候，可能都係咁樣解釋。咁但我會同佢講話例如等候期咧，一般嘅疾病係30日，慢性少少嘅，嗰啲係120日。咁但係咧就唔係淨係30日120日咁，30日120日咁簡單喎。即係例如果過咗，例如隔咗1年，但如果過晒等候期啦，但係唔舒服，原來個病徵喺等候期之內咧，都唔可以嘅。咁所以無論中有啲咩事咧，第一時間打俾我。即係我同我身邊所有嘅朋友都係咁講，因為到時可能你可能嗰一刻你比較緊張，其實一定唔記得晒呢啲嘢，咁到時你打俾我會清醒啲，我會冷靜啲，我會提翻你好多嘢，因為有時可能係唔小心講咗一句説話，醫生落咗保，我哋乜都改唔到㗎啦咁，即係可能我會俾佢聽到一啲係屬於經驗型嘅説話，咁俾佢知道呢個 agent 係可以信任嘅咁樣咯。即係可能 referral 嗰方面，其實我哋會感覺一來係已經係人哋介紹，其實已經會好少少㗎啦。咁最緊要就係你有冇把握嗰次見面嘅機會，令到人哋對你即刻放心咧咁。我自己可能
比較大嘅優勢可能係我係女仔啦，同埋正常我個感覺應該冇殺傷力啦，咁俾人個感覺會舒服，咁同埋就係喺 presentation 嘅時候咧，我會俾佢感覺到，即係我係真係做緊嘢，即係我係認真工作型，咁俾佢知道即係舒服咯，因為我自己唔中意除咧，越除其實越冇意義啊，咁反而其實我自己感覺其實即係雖然可能未必 one time 高成到，但一般咧其實我話即係我話我翻去睇下先啦咁樣，咁我都會主動再問翻佢咁我幾時問翻你比較好啊？咁去 set 翻個 deadline，咁跟住之後就到時再 call 翻佢咁樣。咁一般嘅referral 其實我大致一般都會簽到。咁可能當然呢個講得好抽象，但係重點就會因為一來係亦都係 active 級嘅功能，因為就係有咁大嘅活動量，我個經驗一定好夠。一夠嘅時候，所有嘢就會變得更加精，講得更加好。咁出到嚟個氣勢，出到嚟都唔同，即係可能同一樣都係講一份禮則，我哋講同一句説話。即係我自己都會咁樣同團隊嘅同事講嘅。我講得好肯定，但係可能新同事就應該係咁樣嘅。係咯，就係咁樣咯，咪就咁樣配咯。咁其實可能大家都係講同一個產品，但係亦都係因為語氣、氣勢或者眼神嘅唔同，出到嚟個感覺已經唔同啦。咁所以點樣去訓練自己肯定啲啊？可能一係就喺 office 練多啲，或者背後嘅原因就係你要對個產品更加熟。即係例如係因為我前期因為對會睇好多白皮書啊，好多啲嘢變相我對公司嘅嘢好熟。一熟嘅時候，你答嘅嘢就好堅定啦。咁樣咯，咁例如話亞洲 CEO， 其實你住嘅半私家病房其實例如係乜嘢啊？半私家係咪即係簡單啲叫雙人房啊？其實唔係噶嘛，有一個正式嘅定義噶嘛，即係共用浴室嘅房間咁。咁有啲同事可能俾個客問多一句，拋直咗就我翻去公司問一問啦咁。咁但係我就會即刻答到嘅時候，咁亦都係呢啲咁細微嘅細節就係贏咗個客戶個信心。咁所以即係當然所有嘅背後就會係你對公司嘅有幾咁熟，同埋你究竟有幾咁專業，出嚟嘅感覺即刻唔同晒啦。多謝。OK， 明白 Glenn 係啊，多謝你嘅分享。你頭先講咗話你即係11年啦，做咗一個即係2個 MDRT 啦，咁跟住就面對一個問題就係其實好多即係新嘅同事入職之前都會有嘅一個問題就係死啦，即係啲客會用完嘅喎。咁你去到12年嘅1月就1張單啦，2月就2張單，3月3張單，咁3月4張單啦。咁其實你係真係經歷咗嗰一樣嘢嘛？你喺嗰刻你真係覺得你自己冇客會見啊嘛。咁跟住你就 make 咗個 commitment 俾自己，就係12年嘅4月我要開始做 active club， 要做 active club。咁其實有啲咩轉變咗咧？除咗你自己 make 咗個 commitment 啫，因為其實你講過話你喺嗰刻你得翻一個客啊嘛。咁active club 係係咯，即係有啲咩轉變咗你覺得？多謝你清楚。咁就放低翻自己啦，因為其實第一年做嘅 MDRT 咧係收到好多掌聲，咁自己個心都紅咗，覺得自己好叻。咁經歷過突然間冇單之後咧。突然間好清醒，其實我都係好普通嘅啫，即係千祈唔好覺得自己叻咗，咁放低翻自己，重新腳踏實地去做翻一個新人會做嘅嘢。我就同自己講唔緊要啦，我未當自己係新人，重新做咯咁。但係我比新人好嘅，其實我過往幾年係有累積咗啲客噶嘛，咁我就全部客去見翻晒咯。去幫人哋做 review 又好，或者去睇翻點樣都好，咁去俾翻一個服務俾人哋，咁去即係都會有主動去再加翻一個如果你身邊有朋友睇，可唔可以介紹俾我咁樣？咁係腳踏實地咁全部人見翻晒咯。其實就係咁簡單，就係見翻晒。咁即係因為其實都有聽過好多分享咧，都有講話點解啲客戶冇介紹人俾你咧？其實最簡單原因就係佢唔記得咗有你嘅存在。咁所以點解我一定要增加我嘅曝光率？咁亦都有一個原因咧，就係個客戶根本都唔知道原來你需要 referral， 咁所以我都要約佢哋出嚟去同佢講，我有咁嘅需要。咁係慢慢咁樣去見翻之後咧，咁同埋就為我追 active 級幾細嘅單我都唔介意 B 單。咁例如啲朋友原來冇買醫療嘅，咁你再 remind 翻我自己原來其實佢可以揾翻佢去做醫療喎。因為有時咧掛住追數咧，可能我哋個目標就係淨係望咗個絲數嗰度。醫療單咁細唔翻住啦咁樣，但其實如果我追 active club 咧，大單細單我都要翻，為咗搞掂嗰4B 或者6B 咧，哪怕醫療單我都諗緊邊一個客可以去揾咧咁。其實就係慢慢呢一個心態運下咧，個活動量一出翻嚟咧，之後時間嘅累積，其實條數就會變翻穩定咯。咁所以其實就係好簡單，就係去見客。咁但當然例如你話唔係我見啲客都唔得喎，咁我就自己諗辦法，有啲咩方法可以見翻更加多朋友。舉例未搞同學聚會或者係咩都好，因為其實我以前
小學轉過中學，中學再轉過大學。其實以我嘅性格，所嗰啲contact 我係唔會留嘅。甚至我以前中學嘅時候咧，6年中學，我日日返學同一條路，日日都撞見同一個小學同學，但我日日都喺度扮見佢唔到咯，即係日日喺度望天啊、望書啊、望窗啊乜乜乜咁，日日離遠見到佢，我已經喺度扮見佢唔到，我係咁樣嘅人。咁所以變相一入行嘅時候咧，佢哋話揾翻小學同學聚會咯，中學同學聚會，對於我嚟講係好難嘅，但係唔緊要。偉大嘅 Facebook， 跟住就揾翻一個，跟住就不如我哋搞同學聚會咯咁。跟住就係咁樣慢慢搞，咁成班小學同學60個人，第一次嘅聚會咧，出到嚟幾多人咧？5個人，唔緊要，照見咁啊，即係照好簡單喺啲cafe 嗰度見咁，一開始都係好簡單咁派卡片，我都你旅遊部車部可以揾我啊咁。人哋都話冇問題啊，冇問題啊咁，收咗張卡片，咁我就再補多一句，因為其實我自己諗，有時係連客戶都唔知其實你會買緊啲乜嘢，我就其實儲蓄啊、保障嗰啲都可以揾我嘅咁，即係可能睇人講乜嘢啦，可能佢係女仔嘅話，其實啲女性危疾咧都好多人買嘅，你有需要都係揾我咁，即係我會即係可能會睇我嗰刻，我覺得佢會有需要啲乜嘢去試下呢個機會咯。咁跟住後嚟就有一個朋友就我去唔知邊度玩啊，我揾你買旅遊保啊咁，冇問題咁，照做旅遊保咁慢慢即係買下。對於旅遊保雖然好細嘅單，但我都會額外做多啲服務。可能臨飛之前我都會同佢講，即係 send 一大堆短信就如果萬一即係整唔見咗嘢，你應該點樣做啊？唔舒服點樣做啊？咁如果啲咩緊急情況可以致電呢個電話 number， 有啲咩你就聯絡啦。即係變相即係可能你都會明顯感覺到，我又揾呢個買，又揾呢個買，點解呢個做旅遊保會細心咁多嘅咁？信心亦都係咁樣由呢啲點滴去累積咯。跟住後嚟慢慢之後，咁佢買得多旅遊保，咁我自己都覺得係時候啦。跟住就主動話，其實會唔會想都做下啲儲蓄啊？咁而家基金做緊 promotion， 佢話係啊，都好嘅。咁我同女朋友傾下啦，咁約出嚟，咁亦都希望佢慢慢又衍生翻啲單出嚟咯。咁所以就即係可能如果新同事或者暫時可能活動量嗰方面唔係特別多嘅時候，細單唔好介意去做。咁亦都係即係我自己會比較特別嘅，越細嘅單或者越係冇 benefit 嘅單，舉例孤兒單咧，我俾更加多服務。因為人哋都知道其實你賺得唔多或者冇嘢賺，但你都俾咁好服務嘅時候咧，嗰個心理個反差越大咧，其實佢對你嘅信任度或者個印象都會越高，咁反而 referral 其實都會有咯。我自己會咁樣睇，即係唔好睇 short term 有冇私數啦，即係其實睇 long term 做任何嘢就付出咗先，我係自己咁嘅心態。Hello 啊 Karina 你好，我係 Double， 上次喺澳門見過，係多謝你 sharing。咁我想問翻咧，其實我想話咧，頭先你咪講 active club 嘅，咁你話都重要，其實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即係你點樣可以 keep 住 active club 呢個狀態，同埋點解呢一樣嘢咁緊要咧？係啦，咁仲有一樣嘢就係我好好奇就係其實。你每一日基本上係要見4至5個人，咁有時都懶2、3個。咁正常人會疲累㗎嘛？咁我想問你點樣去 manage 自己 physically 同埋即係 mentally 嗰個狀態咧？即係呢兩樣嘢咯。係啊，thank you。清楚。第一個點解追 active club？其實點講咧？其實我哋區域咧從來都冇人追嘅。從來都冇人追，我最記得我第一次就係2010年第一次嘅時候咧，咁係過嚟香港食嗰個lunch咧，係我自己一個人咯。咁當時嘅我咧對香港唔識，仲要上網印晒個地圖咁去揾嗰個咁嘅酒店，咁去到原來淨係食餐飯咁簡單嘅咋咁即係又覺得好似乜都冇咁嘅，咁樣就係 lunch 啊咁樣，咁即係而家係搞得越嚟越好嘅。咁但係我自己會覺得即係雖然好簡單一個 lunch， 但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特別嘅獎項啊，係一個講緊堅持嘅獎項。咁可能我自己個心態係，即係我冇大單，咁呢啲最基本嘅單嘅比賽或者呢啲獎項，不如我試下去追下先啦咁樣。咁當然後嚟追下甩下，咁我都自己同自己講咁搞笑嘅，點解個獎你可以追下甩下嘅？咁我咁樣問過自己嘅。咁後嚟就係亦都係因為其實我都會好願意去學習，會成日即係睇人哋一啲前輩啦。咁啱啱有提到幾次就係Joyce Wu 啦。咁因為佢個 Facebook 就係佢有講佢有追 active club，咁所以我就諗不如我都去追啦。咁其實你問我當中最大嘅原因，其實可能冇嘅，就係人哋追我有追咁 simple mind 咁樣。咁就係追完24個月，其實我真係諗住放棄。點知佢個 Facebook 突然之間彈話佢個目標係60B，咪60個月，咁就咁我又跟下佢追60個月先，就係咁樣嘅諗法。同埋公司咧連續12個月就會有一個獎牌㗎嘛。咁人嘅心態就追咗8個月，不如追埋嗰4個月啦咁。跟住24個月有獎牌，咁反正追開不如又追埋佢啦咁。
跟住好似第36個月有600蚊，不如又追埋佢攞下嗰啲錢，就好簡單。其實即係可能有時我就係 simple mind 啦，佢哋有時都話我嘅性格，我個優點就係夠簡單。同埋我都比較特別喎，人哋追唔到我追到喎咁樣咯，即係個 credit 嗰度我都幾 proud of 自己，冇人追到但我追到咁樣咯，就係即係好簡單呢樣嘢啫咁樣咯，得唔得？即係答唔到你呢個方法。唔係 OK 啊 OK 啊 ，very good 啊。我仲未答完第二個分嘅，係第二個分身體上面嗰個攰其實就當然都會嘅，頭嗰幾年咧仲年輕咁都仲 OK，咁但係後期就其實真係攰，以前咧就可以即係其實最大個問題，以前讀大學嘅時候咧，因為要追一個比較高嘅分數咧，係試過即係癲到係2個禮拜瞓得5個鐘，係搞壞咗自己個身體，係真係癲咗嗰陣時。係咁結果咧就係後期喺 AIA 嗰度咧，其實個身體已經係差咗㗎啦。咁但我又會好明白喎，即係我要追一個目標就係要咁做㗎啦。咁即係我又冇資格去偷懶。即係我想做 MDRT 咁，但係我又唔肯花心機，冇可能㗎嘛。咁即係呢幾年覺得攰啦，咁我咪唯有做運動咯，就係夜晚去跑步咯。咁就一來係 keep 翻住個身形啦，咁二來就係啊，真係冇辦法咁啊！佢哋個個都話，即係一嚟 AIA 個個就係變肥咁嘛，因為日夜咁去飲食咁嘛。咁但係我覺得冇可能嘅，咁同埋就即係最基本女仔自己都要要求翻自己身形啦。咁二來就係即係其實我自己會知道咧，其實越做運動咧，其實個人係越精神，因為其實我自己都會比較攰啊，有時都真係嘅。咁就唯有靠做多啲運動，係咁簡單嘅啫。但係就可能亦都係習慣啦，因為我真係習慣咗應該係1至日去做嘢。好以前嘅諗法，因為1個月得4個星期6日，我只要有1個星期6日唔做嘢咧，我嘥咗一個好大嘅機會㗎啦。所以嗰種心態係即係而家都理解唔到喎。星期日唔做嘢，攤起張床都覺得哇，咁啊嘥咗個星期日啊咁樣，係即係又好似答唔到你咁，即係都。OK OK。簡單啲咯，呢啲要做咯。唔係當然即係可能會有家庭啊，咁唔可以用我呢個諗法嘅，即係未時間再分配咯。咁其實我記得有一年咧，喺我第2年追 MDRT 嘅時候咧，其實嗰陣時係我碩士要畢業啦。但其實我掛住努力做 AIA 咧，其實我荒廢咗2年冇寫 paper。咁其實就結果咧就唔係荒廢咗3年冇寫 paper。咁deadline 啦，即係我再唔交咧，我個碩士就冇證書㗎啦咁就6月我知道原來我冇得再拖啦，8月我一定要寫到。但係我哋每一年7、8、9高飛天嘅時候咧，就我一定堅持一定要登報㗎。咁我嗰時個 mindset 我就同自己講唔得㗎，我冇可能2樣嘢都做得到。即係論文我已經荒廢咗成3年，咁嗰啲一大堆我有讀 finance 嗰啲咁嘅公式啊、calculate 嗰啲數據已經唔 update，我要重新攞過。咁點寫得到咧？咁高飛天我年年都許盡自己先跑到喎，一定做唔到。咁亦都係好有幸有一次同馬生傾偈，我就同馬生講：馬生啊，其實我而家遇到咁樣嘅難題，我好唔好放棄 master？因為嗰時我甚至係寫咗一張紙畫咗個 T 字，即係放棄 master 嘅好處，放棄 master 嘅壞處。我睇睇邊度多啲，跟住就決定放唔放棄。點知見兩邊都一模一樣咁，跟住我就問馬生：馬生，不如我放棄個 master 啦，我真係好想繼續做到7、8、9，我想去多謝我啲客戶啊咁。跟住馬生好堅定就話唔得，跟住我就調翻轉咁馬生，不如我放棄7、8、9，我專登寫埋個 master 先好唔好啊咁？跟住馬生笑笑，咁又唔係咁好。跟住咁我馬生咁點算啊？咁跟住即係馬生講呢番話係即係對我都改變好大嘅。佢就佢其實講真啦，今日你淨係需要應付嘅係學業同埋事業2件事啫喎。但係你望一望嗰啲職業嘅女性，又要工作，翻到放工又要去買餸，又要煮飯，又要做人哋老婆，仲要教埋小朋友讀書，又要湊仔，噼里啪啦，仲要氹人哋小朋友瞓覺。人哋一個咁嘅職業女性幾樣事業，即係事業啊、家庭啊、做人老婆、做人太太、做人唔知乜嘢做人媽媽咁，好多職位都做到。今日你淨係2個角色啫喎，事業同埋事業同埋學業做，你咁都唔得咁。咁你咪將你所有嘅工作個效率提高咯。咁啊星期6日即係放棄休息嘅時間咯。即係雖然我心諗，其實我星期6日都冇休息過咯。但係都好多謝馬生嗰句説話，就係其實就係咁簡單，就係你以為得就得咁樣咯。咁由嗰一日同完馬生即係傾完呢個對話之後咧，其實我嗰陣時嘅6月咧，我一直每一日就係花時間去諗到底放唔放棄論文。但係由同馬生嗰日傾完之後咧，我就諗我點樣應付論文。其實就係個思維唔同咗啦。
我諗緊放唔放棄，就我就將啲時間變成點樣去做。咁結果我就朝頭早去見客，夜晚就寫論文咯。咁最後兩件事都完成到咯。高飛天亦都登到報，論文亦都寫到唔錯嘅成績。咁所以其實可能亦都係嗰件事，即係同埋生嘅嗰，即係其實真係所以就係一句 mindset，就係你認為唔得㗎，我有老婆要湊，又噼里啪啦咁唔得嘅咁。但係你話其他人都做到啊，點解我唔得咧？咁真係又係心態問題。你好啊，我係 Nicole啊。上次喺澳門見完之後咧，終於等到你過嚟做 sharing。我有兩個問題想問嘅。第一就係你而家即係父母啦，之前即係打擊得咁厲害啦，佢而家點樣睇你個工作啦？或者係佢會唔會喺啲朋友啊、親戚面前啊，佢會點樣介紹你咧？再係啦，咁呢個第一個問題啦。第二個問題就係唔記得咗添。我口一答，我啲記性好差。咁即係當然而家會好好多嘅，翻到去就唔會反對㗎啦。咁都即係其實都好開心嘅。即係例如即係可能佢會見到我攞到某一啲獎嘅話咧，今晚嗰餐飯就會多咗一大碟蝦。我就點解有蝦食嘅？佢話見到你攞獎嘛咁其實好開心啦。咁即係可能即係而家出到去話，我個女做保險㗎，你有需要咪揾下佢咯咁啊。即係可能會好簡單講一句咁。即係我爸爸媽媽亦都唔係一啲好有讀咗好多書嘅人，咁講嘢都好簡單嘅啫咁樣。咁但係例如你問係咪有極度接受我做呢行咧？其實我都唔係好肯定。即係例如咧，我阿妹而家畢業。即係我都唔小心咁滲咗啲説話，叫阿妹入行，跟住我就話：千祈唔好叫你阿妹入行啊！咁樣，咁即係我諗住唔緊要，等我搞掂阿妹，跟住先 sell 我阿媽咁。即係所以其實你話係咪佢極度中意咧？又唔係，但可能即係佢可能會見到我做嘢比較攰啦，即係佢會覺得唔想阿妹都係咁啩。但係即係翻到屋企佢都話：唔使揾咁多錢㗎，得㗎啦，唞下啦。即係佢會咁樣講咯。即係今日即係可能即係可能即係見到我知道可能星期日出到去一定係見客㗎啦，一翻到就話點啊，啱啱個客得唔得啊咁，跟住我話OK 啊咁，跟住佢就話唔緊要嘅，簽唔簽都冇所謂㗎，唔得咪當識多個人咯咁，即係會係類似講呢啲説話咁樣咯。咁其實即係開心好多嘅咁，同埋佢而家成日講得多嘅就係唔使咁努力做嘢㗎，得㗎啦咁樣。即係會係即係，但係即係當然係即係過往一直做咗好多嘢，咁我覺得唔係收入去令到佢哋放心，係佢哋見到即係可能見到個女由以前唔夠膽講嘢，又唔識到而家可能屋企比較一啲情況，佢會夠膽即係會揾我去商量，因為佢會有時可能係啲談話嘅內容，佢會見到呢個女諗嘅嘢已經個分析能力已經係多咗好多啦，已經係諗得更加長遠或者更加大體啦。咁佢會見到係呢一個位令到佢放心嘅時候，佢就會放心你夠喺呢一個行業咯。咁即係有時公司有啲咩活動，爸爸媽咪你哋一齊嚟講，冇啦，我哋好怕呢啲咁嘅場合，唔使㗎啦，千祈唔好叫我哋再嚟啊咁咯。即係我 OS 個頒獎禮之後，千祈唔好要我叫唔好再嚟任何頒獎禮。係，但係即係佢會開心嘅，即係見到我可能即係例如有時頒獎禮嗰套衫嘅時候，我都特登唔換，特登拎翻去俾佢哋睇，咁俾佢知道個女有攞得啲獎咁樣嘅情況咯。因為有時候都諗其實點解父母會唔贊成或者反對或者唔中意咧？有時其實可能佢唔知道我喺呢個行業做得幾咁開心，或者做得幾咁好。咁有時可能我有幾多獎，我寫報紙，其實我寫俾啲客，其實我父母都唔知嘅。咁所以其實就我自己開始就慢慢思考我點樣令到佢哋放心咧，亦都係不停咁諗方法。我記得第二個問題啦，係第二個問題咧就係咧，你上年係個成績係 COT 啦，咁我估你今年個成績應該係即係比 COT 緊。我想知你今年個目標係乜啦，同埋你背後個推動力係即係個原因點解今年會想 achieve 呢個成績？好，多謝你清楚。咁其實今年咧就都實不相瞞啦。其實我年頭嘅時候咧都幾冇大志嘅，咁我就話做完 COT 算啦，唔做啦，做 MDRT 啦咁。跟住就即係都係俾咗啲藉口俾自己啦。即係自己會覺得我係 COT，但我竟然培育唔到我下邊啲人做得幾即係，因為我暫時條 team 得一個 MDRT，咁我就覺得我個心態會想放多啲時間喺個團隊嗰度嘅，咁所以我就話好啦，咁我今年唔做 COT 啦，我做 MDRT 夠啦，我個職責就係培訓下面啦咁所以咧今年年頭咧根本都冇心做 COT， 所以都算做得慢嘅。咁即係當然我上個月已經完成咗一個 MDRT 啦咁但係就都你話個動力咧，其實就係
而家係8月7月尾嘅7月中嘅時候咧，我就同團隊某一個人，因為我好想佢做到 MDRT， 咁我就同佢講話，佢叫 Eric， 我話 Eric 啊，你努力啊，我真係好想你做到 MDRT， 我今年其實我冇乜咁大嘅動力想做 COT， 因為我想我將啲時間都放喺你哋嗰度啊咁。跟住佢就講咗，佢話Karina，其實我明白你嘅諗法嘅，我哋都一直好多謝你。你知唔知你上一年做到 COT 嘅時候咧，係一個揼石仔嘅 COT， 我哋個個都好 proud of 你啊！我哋出到去知道我哋有個咁嘅 leader， 我哋超光榮啊！所以其實你無論做乜，我哋都支持你嘅咁。咁就係嗰個 message 咧，反而激勵翻我，我知道唔得，我一定要做翻 COT。咁所以第二我就話 Eric， 因為你尋日嗰句説話，我會做翻 COT。佢話嚇咁大鑊咁，咁跟住就即係而家變成我個心態就唔緊要，剩翻5個月，我做翻2個 MDRT 啦咁樣咯。即係我而家最基本，我想做翻一個令團隊光榮嘅一個 COT 先啦。咁啊係因為團隊，即係而家即係因為其實都以前咧，因為父母嘅反對，好大嘅動力，我一定要做好。其實咧當時當我得到咗父母嘅認同之後咧，其實我都霎時之間冇咗動力嘅，因為我都諗冇晒動力，我做咩咧？我做啲乜嘢咧？其實即係嗰陣時突然間冇晒嘅，於是我就開始慢慢去諗咯，就係開始為自己去追，或者為團隊去追咁。咁而家今年想再做 COT 就係為個團隊去做，因為好想令到佢哋繼續成為一個光榮、一個驕傲咁樣咯，就係咁。Karina，你好。我叫 Alpha，想多謝你 sharing 先。我就即係少少觀察，我覺得好有